咁但係呢個西人咧就好認真走埋去，呢個好高級嘅人咧同阿周淑生講啦，個意思咧就係話嗱，總之呢一單案咧我都相信你無辜嘅，咁唔該你啦，你同警方記住要多多合作，咁咧先至可以幫到你嘅。OK 咁樣喎。8號嘅時候就帶翻呢個周淑生，就警方就叫佢企喺個山坡上邊，然後擺晒錄影機，其實就準備拍攝呢一啲咧，就係你帶人去揾嗰條屍嘅內情。咁嗱咁樣講啦，呢個人真係壞人嚟嘅，佢係抵死嘅啦，罪有應得，佢真係殺咗個細路哥嘅啊！呢個係真嘅。咁警方用咗一啲嘅技巧，你叫技巧又好，手段又好，去令到佢入罪。我覺得即係以公義嘅角度嚟講係無可厚非嘅。咁但係如果你以法律程序，咁當然就係有商榷嘅餘地啦。咁所以呢兩樣嘢好難平衡。其實佢成為咗歷史上啊第4單，亦都暫時係最後一單啊，係獲到港督或者特首發還重審嘅案件嚟嘅。多得佢唔少咯，就因為佢而家係最後一單咯。翁靜晶，危險人物2.0。大家好，歡迎嚟到危險人物2.0，我師傅翁律師同埋本人楊律師，又再為大家拆解奇案。好啦，嗱，今日要講嘅呢個案件咧，就係咧我最感觸嘅一個案件之一。點解咧？真係多得佢唔少。就自從呢件案之後咧，香港咧真係有冤案嘅話咧，你都好難翻案啦。咁嗱，呢單案咧係點咧？佢就發生喺1982年嘅，但係去到1995年咧，就因為咧呢個嘅被告人一路都話自己冇做，自己係冤枉啊，自己係俾呢啲警察咧就屈打成招又好，氹佢俾口供又好，咁佢就揾咗一班好好嘅基督徒嘅律師。真係好心好好嘅一班律師，咁佢哋相信佢嘅故事，仲揾埋麥高儀免費幫佢翻案，又俾佢可以經過重重嘅困難咧攞到呢個翻案准許。嗱，咁樣講俾你聽，呢一個案件咧就係周淑生嘅呢個梅子林綁架案，佢係香港第4單成功可以咧終審完晒之後過晒期，俾你係得到港督嗰陣時特別俾佢咧就翻案嘅，係第4單。亦都喺呢一單之後係冇第5單啊！冇人會再信，冇人會去再做啦。咁就因為佢搞到而家個情況咁樣，所以咧巨鑽謀殺案，阿余偉發嗰陣時阿梁振英係無數咁多次同我出嚟傾，我哋揾晒啲免費嘅大狀，最好嘅全香港最犀利嗰啲 Clive Grossman 個個免費幫。但係到最撈尾嘅時候，就算梁振英做咗特首，佢都冇辦法可以令到保安局去簽呢一個准許，即係同佢係有共識。咁當其時梁振英只係得翻一個方法嘅咧，就話我一係特赦佢，我放佢 pardon 佢。但係呢一個係好大好大嘅事嚟嘅。咁而唔係經過呢個83P，即係我哋喺個刑事訴訟條例入邊咧，係有一個方法可以翻案嘅，但係一定要港督或者特首去簽字。咁但係港督或者嗰陣時，我知道就係阿梁振英係好用心嘅。咁但係佢都攞唔到保安局嘅共識，佢要俾保安局睇晒呢一個成件嘢，睇下有冇問題。佢哋唔過，點都唔過，就係因為呢單嘢。唉，真係呢單嘢嗱，我講所以變咗最後一單成功嘅個案呢個。係啊，就真係多得佢唔少。95年就係因為呢單嘢，因為佢呃晒全世界。上到法庭嘅時候，麥高儀係嬲到咧不得了，俾佢呃晒，連嗰班真係好心地嘅嗰班基督徒律師，真係陰公到不得了，俾佢咁樣呃時間、呃感情。嗱，我講俾你哋聽呢單嘅故事，你就會明㗎啦。咁你由頭講啦。呢單案咧發生喺1982年1月5號星期2嘅嗰日咧，有一個小朋友14歲。叫做黎德森啊，佢喺大角咀住嘅，同屋企人。咁嗰日佢咧都要翻學噶，佢翻培正中學喎。咁咧朝頭早出咗門口之後咧，咁啊大家都以為佢正常翻學啦。咁去到大概傍晚到啦，都見呢個小朋友咧，即係屋企人啊，爸爸啊、媽媽等佢翻嚟食飯噶嘛，都唔見佢翻嚟嘅咧。於是乎咧，就周圍打電話去揾佢啦。咁其實嗰陣時咧，即係差唔多都準備開飯啦，諗住你點樣出去玩都好咧，你都會翻嚟啦。咁但係嗰陣時爸爸媽媽咧，仲未諗到佢其實根本嗰日都冇翻到學㗎啦。但係唔知嘅，即係學校又冇打電話嚟，因為1982年嘅時候咧，可能個病咗啊，或者乜嘢學校冇咁緊張嘅嗰個年代。咁好啦，咁啊大概夜晚到咗食飯嘅時候，都見唔到佢嘅時候，已經開始緊張啦。咁啊打電話亦都冇咩辦法揾到啦。82年嗰陣時冇手提電話嘅。好啦，咁跟住咧，屋企嘅電話就響起嚟啦。咁其實咧，嗰個爸爸咧，只不過一個貨車司機，嗰陣時揾緊幾多錢個月㗎？咁咧，阿黎德森個爸爸咧就係一個司機，咁媽媽咧就係一個製衣廠裏邊做工作㗎啦嚇，
成個 family 成個屋企咧揾2000蚊到嘅啫，嗯，咁啊唔算係富裕嘅。住公屋嘅添，好似佢哋住喺大角咀公屋。嗱，最慘係咩咧？呢個黎德森係家中獨子嚟嘅喎，得佢一個仔嘅咋，得佢一個仔喎，係啊。即係仲好似係佢個媽媽係好大個先懷孕生佢嘅，即係好寶貴嘅呢個細蚊仔。係啊。咁好啦，咁啊跟住咧就等到差唔多7點鐘嘅時候，屋企電話響啦。咁啊有一個男人打電話嚟，就爸爸接電話，就話咧：喂，我捉咗你個仔，你個仔喺我手上，我要20萬美金。問我攞20萬美金贖金。咁個爸爸就話：喂，我揸車嘅啫喎。即係我揸的士啊、貨車啊都好，乜都好，我好少錢嘅，點解你唔問我攞咧？咁樣我冇嘅喎。咁啊，本來係綁你嘅，因為你身邊當時有人啊，綁唔到你，我就綁咗你個仔。嗱，我過咗12個鐘頭後，我再打電話嚟，你準備好啲錢。咁佢哋兩個有個對話嘅，即係打電話嚟嗰個人同埋嗰個小朋友嘅爸爸。係。嗱，咁佢哋其實喺嗰個電話度咧，係唔係淨係就咁攞錢啊收線嘅，講好多嘢。係。咁咧。阿黎生咧嗰陣時已經覺得呢把聲都幾耳熟㗎啦。咁佢又話：喂，我哋帶走你個仔咁啦。咁佢話：喂，你搞錯咗啊！即係頭先講啊，我係只不過個貨車司機啫喎，我邊有咁多錢啊？都一頭霧水嘅。咁咧嗰個人又繼續講咯喎：喂，頭先你講嘛，我哋本來想綁你嘅，不過咧你身邊成日都有人，所以決定咧綁你個仔。咁咧如果你肯合作嘅話咧，一切咧就平安冇事。咁咧我12個鐘後再打嚟啦。咁啊起碼有好多幾句嘅對白㗎嘛。咁佢成日都覺得諗緊呢個啲咁熟嘅聲音咧，佢係想諗下係邊個人嚟嘅，真係。即係嗰陣時係冇變聲器啦嚇，咁啊冇咁多 AI 啦。咁於是佢等係諗下咧，佢就知道，咦呢個人嗱呢個人咧其實真係好蠢嘅呢個賊。咁呢個人咧就係周淑生啦嚇，我哋知道啦。咁呢個人點解蠢咧？原來咧就喺案發之前，大概1個月之前咧，佢係不停咁喺阿黎爸爸面前出現嘅，出現過4次。即係好多次偶遇，而最後一次見到黎爸爸咧，就係案發之前嘅一日，即係佢打電話前一日，仲撞佢爸爸嘅。係。咁你撞咁多，然後你又講咁多嘢，你又冇變聲器，咁佢爸爸好快就諗起呢個係周淑生，把聲我認得，我知道係佢啦。係啊。咁佢哋咩關係啊？其實周淑生咧同黎生咧，佢哋係舊同事嚟嘅喎。佢哋以前幾年前咧喺同一間公司做嘢，都係做貨車司機啊、私人司機啊咁樣。咁啊，嗰1個月咧，即係呢件事發之前嗰個月咧，咁巧遇咗4次啊。但係其實最緊要係確保到，譬如呢個小朋友幾時又變咗冇爸爸保護啊，佢自己又幾時返學，即係收多啲料啊，又知道佢個住嘅地方嘅環境啦。又或者好可能咧，佢真係嗰陣時諗住綁阿黎爸爸都唔定。即係佢咪話我本來綁你嘅，捉你唔到，捉咗你個仔，亦都有可能係綁佢嘅。係。咁但係點解要捉個司機住公屋嘅1個月得成家人夾埋2000蚊嘅？其實原因係好簡單嘅，即係俾都開估俾你聽啦。咁就因為咧嗰4次佢哋見面嘅時候，咁其中1次，咁呢一個周淑生就帶咗個黎爸爸咧就去飲茶。喺飲茶嗰度咧，佢就吐咗咧一啲嘅資料，就阿黎爸爸唔知點解會話俾佢聽咧，佢有個親戚喺美國翻嚟嘅。係啊，個親戚好有錢嘅。係啊，話會喺大陸咧做投資開廠咁樣。係。一投資係幾千萬美金嘅話。係，即係幾億銀港紙嘅咁樣講。咁佢就以為佢有呢個咁嘅有錢親戚啊，咁所以咧就係咁樣嚟綁佢嘅。而呢個周淑生咧，亦都有將佢嘅近況咧就話俾阿黎爸爸聽嘅。咁佢哋以前就同一間公司度揸貨車啦。咁後來咧，阿周淑生即係案發嘅時候咧，就話俾阿黎爸爸聽咧，佢係幫一個私人老細揸車嘅，係啦，有錢佬嚟嘅。係。咁咧就每個月除咗底薪之外咧，仲俾多1500蚊醒佢嘅。係啊，人哋成家都係2000啫喎。係啊。醒佢都1500喎話。係啊。咁啊，即係份工唔錯喎，周淑生。嗰1500蚊就話咧係攞嚟就交罰款嘅。如果你嗰個月咧係冇罰單嘅，嗰1500蚊就佢袋啦咁樣。咁啊，阿黎爸爸仲好羨慕佢嘅喎。係啊。咁原來咧就係咁樣咧，就套佢講嘢咧，就想知道佢嘅家庭背景。咁但係咁樣講都好咧，佢話佢有個親戚喺美國嗰度翻嚟投資幾億銀喺大陸嗰度設廠，都唔代表阿黎爸爸會得到咩好處嘅喎。咁樣去問佢攞20萬美金，其實呢個位我覺得有啲奇怪咯，即係會唔會中間有啲嘢係冇講清楚嘅？我就覺得咁樣聽翻嚟，而且佢踩線踩咗成4次，係比較牽強啲咯，我覺得，因為你如果就咁講話有個親戚有錢咁，但係我要做咁大嘅龍鳳咁危險，唔知有咩結果嘅，咁係好即係比較疏遠啊關係係。即係嗱，呢個點解揀到呢一個人去綁架咧？點解會認為佢哋咁有錢咧？其實呢一點咧係整件事入邊冇好清楚講嘅，會唔會有啲嘢隱瞞？我覺得好可能有，唔可能就係一個
叫做冇咩錢嘅人，去綁另外一個冇乜錢嘅人，就因為佢背後有個親戚有可能會喺美國翻嚟，係咯，係咪？即係我覺得係好奇怪啊！可可能有啲嘢我哋唔知嘅真係。我覺得係咯，即係有啲人唔知嘅。好啦，咁啊跟住咧就因為個爸爸咧就已經係估到係邊個啦，佢亦都估得好快，即係佢話佢認得佢把聲啦。咁但係我又覺得呢度真係好快，估得好快。咁佢點樣咧？佢就帶埋個老婆咧，就即刻去到呢個周淑生，佢知佢住喺坪石村。係啊，就去坪石村，佢唔知佢住邊層樓嘅。咁喺坪石村周圍咁揾，因為咧其實咧咪偶遇咗4次嘅。係。最後一次咧，阿周淑生咧係用自己部車過黎山翻屋企嘅。係。咁所以佢認得部車，啱啱1日前啫嘛。係。所以佢咪去嗰個坪石村周圍揾下，會唔會有呢部車？佢知阿周淑生係住坪石嘅，但係就唔知住邊度。佢又知道係一架綠色嘅私家車。咁於是兩公婆因為已經估到係呢個周淑生有問題啦，咁佢哋走去坪石嗰度就想揾啦，咁就成個停車場兜勻咗之後，就真係俾佢揾到嗰架綠色嘅私家車，咁啊望入去冇嘢啦，梗係嚇，咁跟住咧佢哋就抄低咗個車牌，然之後咧就兩公婆就決定都係報警啦咁樣。咁又有車牌啦，其實好容易就揾到一個人啦。嗰陣時單案咧就係一個外籍嘅總督察啊，叫韋格斯咧負責嘅。對佢嚟講咧，其實佢都覺得呢單案好奇怪喎，因為通常綁有錢人嘅細路啊就有啫。依家咧，如果咁講咧，綁人嗰個就冇錢啦，俾人綁嗰個又冇錢喎，咁兩個都冇錢綁嚟做乜咧？不過咧，佢都去拘捕周淑生啦，就半夜朝頭早4點鐘咧，其實就上咗佢屋企咧，就揾佢嗰陣時，阿周淑生出嚟咧，仲懵下，因為就瞓緊覺啊嘛，蓬頭啊、垢面啊咁樣咧，又冇洗面咧，就已經成班差人咧衝入去噶啦。嘈醒晒成家人嘅。其實警察都快，你諗下佢哋去揾完個細路，7點鐘收到個綁架電話，攞贖款嘅電話，然後就走去坪石嗰度，就帶個仔去坪石，抄咗好耐揾到架車，跟住報警，4點鐘就已經去搜屋啦。係啊，係咪？即係我覺得幾個鐘頭，即係所以呢啲捉咗細蚊仔嘅案件係非常之重視嘅。咁而周淑生自己都有個細蚊仔嘅，當時去打開門俾警察入嚟咧。有個3歲嘅女嘅，佢自己都有個女，又咁樣去搞人哋個仔。有個3歲嘅女同一個1歲嘅仔，仲有一個70幾歲阿媽一齊住嘅，4個人啫。咪就係咯，咁你話啦，自己都即係有咁細嘅細蚊仔啊嘛，但係佢老婆就去咗邊咧？個老婆同佢分咗手㗎啦嗰陣時，佢就有個女朋友咁樣嘅。咁啊，但係你自己睇啦，即係你自己有個1歲嘅仔，有個3歲嘅女，你走去咁樣去綁架晒人哋個仔。即係做得出嘅，咁好啦，咁我哋跟住警察當然即刻就拉咗呢個周淑生啦。拉咗佢之後咧，佢其實有晒不在場證據，佢成個古仔已經整好晒嚟等你㗎啦。咁佢同警方咧就交代嗱1月5號發生㗎嘛單案，咁佢交代佢1月5號成日做咩嘢啦？佢又話咧，其實嗰朝早咧，佢如常咁買早餐俾個女，又送佢上幼稚園嘅啫喎。跟住佢自己咧一個人啊，就去咗新蒲崗嗰度咧，又叫飲茶啊。咁啊10點幾咧，佢翻去坪石屋企咯喎，然之後咧仲講埋喎，房屋署職員咧仲親自上去同佢收租添，咁即係有一個人證明佢10點幾係喺屋企啦。如果咁講即係你哋留意啲啊，聽嗰陣時10點幾鐘佢喺屋企，佢好有可能係揾到，即係有呢個人係有人見到佢話房屋署職員嚟收租，即係話10點幾鐘佢已經喺屋企啦。係，但係嗰個問題就係10點幾之前。獨自一個人去新蒲崗飲茶就係，即係佢10點幾之前係發生過咩事？即係可以簡單講嘅就10點鐘佢已經殺咗嗰個肉心㗎啦，殺咗個細路㗎啦。OK，好啦，咁跟住點啊？咁至於跟住落嚟嘅時間咧，佢就話佢阿媽就咧帶佢個女去返學，順便買餸，佢自己就留喺屋企咧照顧個細仔。之後佢阿媽又帶翻嗰個女翻屋企啦，咁佢先至外出喎。但係佢外出啦，外出做乜咧？又係飲茶喎。咁飲茶約咗邊個咧？有一個人啦，就係佢朋友嚟嘅，叫陳少明。點解要約佢飲茶咧？佢話原來咧陳少明之前咧借咗佢部車，咁佢約佢飲茶還翻部車匙啊咁俾佢，所以就咧去咗嗰個地方叫做豪門酒樓啊，喺旺角奶路臣街嘅一個地方。跟住咧，佢就話2點幾鐘飲完茶之後咧，佢就同埋呢個陳少明又去房屋署係嘛？係啊。咁啊，跟住仲要咧去之後咧，就去完房屋署之後接阿陳少明嗰啲屋企人啦，咁就一齊上車。嗱，其實呢啲已經係下晝㗎啦。講真，佢同警察講咁多下晝夜晚都冇乜關係。嗰件兇案咧上晝發生嘅嚇，但係佢就講好多呢啲嘢啦。咁啊講埋夜晚添係嘛？係啊，要一路講落去啦。跟住去完房屋署咧3點幾，佢就去呢一個沙田火炭工業中心咧就接女友。佢女朋友啊，頭先講咗佢有個女朋友嘅。跟住5點幾咧，
佢載女朋友咧就去深水埗睇中醫，之後咧又載翻女朋友咧去小瀝源啦。到夜晚7點幾，佢翻到平石屋企咧，就之後一路都冇外出啦，留喺屋企，直到凌晨4點，無端端警方就嚟拉佢啦。好啦，咁啊去到呢個位啦，咁啊最關鍵嘅係咩消息咧？最關鍵嘅就係話佢講啊，因為佢有架私家車係綠色嘅啦，大家都知有架私家車啦，就因為有呢個私家車嘅車牌，警方先咁快拉到佢啦。好啦，咁佢就話早一日就將架車借咗俾陳少明，佢就講咗個陳少明出嚟。咁跟住咧，警方就係問呢個周淑生嘅女朋友係咪真係去接你放工啊？係啊咁樣。咁我覺得後邊嗰啲嘢全部都對噶嘛。咁警方喺呢個時候就開始相信啊周淑生啦。咁但係咧，佢哋就認為係呢個陳少明嘅犯案嘅。咁於是咧，咁佢哋就捉咗呢個周淑生，就叫佢去翻呢一間叫做豪門酒樓。去到豪門酒樓嗰度咧，就叫周淑生打電話去叫嗰個陳少明嚟酒樓。咁呢個周淑生就照做。咁啊，陳少明亦都真係嚟咗酒樓。當日咧12點幾咧，阿陳少明咧真係應約去咗個茶樓飲茶嘅。其實咧已經側邊咧埋伏咗好多差人。由於呢一個都係一個小朋友綁架案啦，都好嚴重噶嘛，差人會派出好多警力去做嘢嘅。阿陳少明咧就即刻俾人拘捕啦，差人想拉佢嘅時候咧，陳少明嘅反應好大喎。佢發爛啊嘛。喂，好似賊嘅反應喎，係其實佢發爛即刻衝去廁所喎。咁啊！但係你用廁所都冇用嘅，因為已經報晒天羅地網啊！即刻拘捕咗佢，同埋咧即刻反鎖佢啊、手扣啊咁樣。陳少明俾人拉咗3個鐘到啦，之後咧周淑生咧就俾警察帶咗個地方啦，已經嗰個地方就係馬鞍山嘅梅子林啦。係啦，咁好啦，咁喺呢個時候咧，咁就呢兩個人咧，咁去到呢個位，就算陳少明有幾蠢都好咧，都應該知道咧，就係呢個周淑生佈局咧，就等佢俾警察拉嘅嚇。咁好啦，咁啊呢個周淑生啊，的確咧亦都真係唔好嘅人嚟嘅，佢係。整件事入邊咧，佢係想出賣佢呢個朋友陳少明嘅。佢將成件嘢嘅所有嘅嘢，由頭到尾捉細佬哥啊到殺人咧，佢推晒落去陳少明嗰度，報咗成個局，將所有嘅嘢賴俾佢嘅。但係可以講俾你聽咧，就係惡有惡報嘅。咁就亦都係因為佢咁毒，所以到最撈尾咧，佢係受晒所有嘅嘢。到最撈尾只係得一個人俾人哋告得入嘅，呢個就係周淑生。咁點解會咁樣嘅咧？咁你要睇下個過程啦。其實咧，警方查案嘅方式咧都好聰明下嘅，佢哋咧就係對唔同嘅人咧就講唔同嘅説話，應該話，咁咧可能咧咁樣嘅過程咧令到佢哋製造咗矛盾咧，喺矛盾裏邊咧佢聽到好多真話出嚟啊嘛。其實一開頭咧佢揾阿周淑生嘅時候咧，警方已經同佢講明咧就話：喂，我同你女朋友落咗口供啦，啊女朋友講俾你聽，你帶佢睇中醫啊嘛，又車佢翻屋企。嗱，我相信你真係同呢單案冇關嘅。不過咧，我哋而家好懷疑，其實你個朋友啊，陳少明咧，即係借咗你部車嗰人咧，就同案件好有關係喎。嗱，所以不如咁啦，聽日咧，我哋咧就扮飲茶，你嗌你個朋友出嚟啦，咁啊變咗我哋幫到我哋警方破案咯。咁而嗰陣時咧，警方已經叫阿周淑生咧，就錄一段錄音帶，就話咧我要勒索20萬美金，俾一段嘢佢讀噶啦，咁啊攞到佢把聲噶啦。咁老實講，80年代警方查案咧。咁好多爭議點嘅，咁我哋如果聽過麥基立奇案，你都會知咧，佢哋玩心戰嘅，尤其是係嗰班西人警察咧食腦嘅。咁呢單案件入邊有個 Evans 嘅總警司啦，西人啦，咁同埋呢一個韋格斯啦，又係西人啦。咁佢哋手下咧就有一個華人嘅幫辦叫做馬潤憲，呢個都係好似係警方書法會入邊嘅一個書法家嚟嘅。咁就由呢個馬潤憲咧就出面咧就同啲中國嘅疑犯咧就講嘢。咁但係後邊咧策劃成單嘢點樣玩心戰咧，就係嗰班西人喺度策動嘅。咁啊基本上咧就係用佢哋兩個人嘅心防啦。咁最壞嘅咧就係因為呢個周淑生，佢講俾警方聽有呢個陳少明噶嘛。佢話俾警方聽陳少明借咗架車，就想將啲罪名推落去，係因為佢講，咁陳少明先至落鑊噶嘛。如果佢唔講嘅話，冇呢個陳少明咧，可能係冇咁快成單嘢水落石出嘅。咁去到呢個位咧。基本上咧個爸爸咧已經聽到個餅帶㗎啦，基本上已經可以肯定打電話嚟攞贖金嗰個咧就係周淑生。咁而呢一點咧，周淑生亦都認咗嘅。嗱，周淑生喺成單案入邊咧係俾咗8份口供嘅。去到呢個位，其實我哋講下周淑生咧，佢一路講嘅版本係乜啊？佢係因為把聲，後尾警方俾佢知道咗之後咧，大家都認得佢把聲啦嘛，冇得抵賴㗎啦，所以佢承認其實個電話真係佢打嘅。佢對呢件事即係知情啦。不過
綁呢個細路，同埋咧係殺害呢個細路仔咧，就唔係佢做嘅，其即係佢實仲有另一個人嘅。佢認咧就話佢有打電話攞贖金，佢亦都認咗咧佢有捉個細路。嗯，咁但係佢個講法咧就話，雖然佢有捉個細路，亦都係有攞贖金，但係佢冇份殺個細路嘅。咁好啦，咁就去到呢個7號，咁警方咧就已經因為阿周淑生認咗啦，咁亦都話講咗個地方出嚟喺梅子林啦。咁所以咧就一個人等咧就去到梅子林嗰度，亦都去咗間石屋面前咧就攞證據啦。咁間石屋其實關鍵嘅，因為嗰間石屋咧就係本來阿陳少明同埋阿周淑生咧就諗住收埋嗰個肉心個細路咧喺嗰度嘅，嗰度佢哋踩咗線。以前嗰度門係開到嘅，即係個石屋係空置嘅。但係唔知點解佢哋捉咗個細路去之後咧，個石屋係鎖住咗嘅。咁但係當警方帶阿周淑生再去翻間石屋嘅時候咧，就唔係鎖咗裏邊，竟然有個屋主啊！係佢揾到個屋主啦，揾到個即係石屋嘅屋主添啊，開埋門入去又睇下呢間屋，咁啊冇乜特別嘅。於是乎6點幾左右咧，警方咧又再帶翻周淑生咧就去咗天光道嘅警察總部繼續接受調查啦。咁喺個警署嗰度咧，就周淑生揾一間房，陳少明就揾另外一間房。咁啲警察咧就係都係做呢個心戰啦，就喺2間房度走嚟走去啦。通常個做法咧都會去話俾甲話俾佢聽，喂，嗰個認晒啦喎，話你做嘅喎。去月嗰度，喂，月好狡猾喎，將啲嘢推喺你身上喎，就等佢哋2個會自己爆料啦咁樣。係，咁今次咧佢就去周淑生嗰間房啦，就同佢講，喂，你個朋友阿陳生，佢咧唔認有借過你部車，甚至佢唔認咧有見過你飲茶添喎。咁啊，周淑生話：哇，唔係啊嘛，明明佢同我飲茶，明明佢借咗我部車，點會話唔係啊？佢話嗱，唔好啦，不如咁啦，你2個自己傾下先啦，就帶咗阿周淑生去阿陳少明間房，嗱，你2個對質下，講清楚呢件事先啦，咁樣。嗱，咁其實呢啲對質咧都係嗰陣時即係警方慣常佢哋會用嘅一啲技巧啦。咁2個人喺間房入邊講嘅嘢咧，全部一定係聽到晒啦。有陣時可能會有啲雙面玻璃啊，成日咁啊，其實全部人聽緊㗎啦，錄晒音㗎啦。咁入到去之後咧，陳少明梗係好嬲啦，指住阿周淑生就話佢冇義氣啦，拉佢落水啦，成單嘢都係你策劃㗎啦，你咁害我啦咁。咁警方去到呢個位，其實已經係清清楚楚知道係咩事㗎啦。咁啊爭咧點樣要你哋招認嘅啫？咁喺佢哋2個對話之後咧，咁警方就定心丸啦，已經知道大概情況啦。咁呢個時候梗係最緊要咧，就要佢寫低啦。咁嗱，呢一個整件案件咧，到最撈尾有人咁好心幫佢翻案咧，都係因為警方喺取證嘅嗰個過程入邊咧，用咗好多係氹啊，即係誘騙佢，即係氹佢。咁尤其是係氹佢寫咗好多嘢。跟住警方咧就叫阿周淑生搬字過紙嘅形式咧去抄低口供喎。其實警方已經預備咗內容啦，就叫你照抄啦。抄完你簽名得㗎，咁係人都唔會簽啦。佢話：唔係嘅，我哋真係信你無辜。不過咧，我哋真係要有證據，點樣去即係對付呢個陳少明啊嘛。咁唔該你配合啦。嗱，總之陳少明一定罪咧，我哋就放你㗎啦。你幫警方同警方合作啦，咁樣。嗱，即係嗰個年代咧，真係都好多呢啲嘅，即係我哋都見過一啲嘅，即係話警方係會寫好晒個案情，就叫你自己抄嘅。咁啊。即係除非你唔識字啦嚇，咁啊就佢會慢慢好有耐性等你抄過去嘅。咁上面多即係佢呢一個咧就係講話我係承認咗係捉咗個細路啦。咁咧但係我冇殺佢。咁就呢啲口供係一份比一份詳細嘅。第一份簡簡單單就我有打電話去勒索贖金，陳少明叫我打電話嘅，但係其他我唔知啦，因為我借咗個車俾佢。即係起先係啲咁簡單嘅，即係唔會咁咬實你係有罪嘅。跟住係有第2份咯喎。第2份今日會講多啲嘢啦，就係話佢係有份一齊可能捉個小朋友嘅，然之後咧就去到一個地方話叫梅子林。不過周淑生咧由頭到尾咧佢都係唔認佢有殺害到呢個小朋友㗎。呢個關鍵。係啦，咁啊第2份就話啦，係啊有打電話攞贖金啊。第2份就係我朝頭早都有份去捉咗個細路上車，但係去到梅子林之後咧我就去泊車啦，我唔知發生咩事啦。嗱，咁又多少少咯喎。第2份就會講咗個地方喺邊度咯喎，咁跟住又抄咯喎，咁啊跟住又第3份啦。咁但係咧簽呢幾份嘢嘅中間咧，佢哋仲做多啲嘢嘅，就係咧介紹佢哋最高阿頂係呢個 Evans，即係佢哋最高個警司俾佢認識。咁等呢個警司親口同佢講，你唔使擔心。咁介紹嘅出場咧都好特別嘅，就深夜即係12點幾喎，咁啊車咗佢一個大埔道一個赫德傑道住宅區啊。咁啊停低咗喺度咧，咁啊周淑生咩事啊？點解載咗你呢度？隔離有另一部車慢慢又停低咯喎，有個好高級嘅西人行出嚟咯喎。咁呢個咧頭先嗰個已經好高級嘅韋格斯咧，就真係好恭敬咁同呢個西人喺度匯報定唔知講乜啦，大家英文都聽唔明啦可能。咁但係呢個西人咧就好認真走埋去，呢個好高級嘅人咧同阿周淑生講啦，
個意思咧就係話嗱，總之呢一單案咧，我都相信你無辜嘅，咁唔該你啦，你同警方記住要多多合作，咁咧先至可以幫到你嘅。OK 咁樣喎，咁你咁樣氹佢嘅，就即係意思一個好高級嘅人行出嚟都去擔保佢冇事咁嘅樣啊。好啦，咁啊跟住就繼續抄口供啦。咁去到呢個位咧，佢已經係開始寫到咧就話嗰個細蚊仔跟住落去咧就死咗啦。咁但係我冇份殺啦咁樣。咁去到呢3份口供咧，已經係夠告佢啦。咁於是就即刻就落案啦，就告佢非法禁錮啦。咁嗱呢一個咧就係都係綁架罪嘅比較輕嘅一種嘅，即係告佢非法禁錮個細路。咁然後咧就正式落案就提堂咯喎。係啊，就去咗當時有㗎叫北九龍裁判處啊提堂。咁啊周淑生佢唔係傻噶嘛，佢梗會問警員：喂，你唔係話我冇事嘅咩？點解我依家提堂無端俾人告非法禁錮㗎？今日你又咁答佢落去，哦，你唔使驚，暫時性嘅啫。嗱，只要將你個好朋友陳生入咗罪咧，你又冇事㗎啦。你繼續同我哋合作啦，咁樣。咁時間已經去到1982年嘅1月8日啦，即係距離案發3日咁上下啦。咁提咗堂之後，就過咗幾個鐘頭，下晝1點鐘，咁警方咧就將周淑生咧就帶翻去梅子林嗰度。咁今次做咩咧？就擺拍。咁嗱，老實講，周淑生已經講咗大概地點喺邊度啦嘛，又石屋啊，又梅子林啊，嗰個地方有幾大啫？根本你講咗大概位置，警方帶埋警犬，一早就已經揾到條屍喺邊㗎啦。咁8號嘅時候就帶翻呢個周淑生，就警方就叫佢企喺個山坡上邊，然後擺晒錄影機，其實就準備拍攝呢一啲咧，就係你帶人去揾嗰條屍嘅內情。即係擺拍嘅，係啦，個擺拍個效果想做到係阿周淑生帶領警方揾翻條屍出嚟，冇錯啦。咁而咧，咁啊冇幾耐，咁啊跟住佢叫周淑生上翻車啦，又輪到陳少明咧，又叫佢企翻喺個山坡度，又咁樣拍一段嘢。拍完咗之後就輪到拍警察啦，警察咧就即係煞有介事咧，即係都好奧斯卡啦。我揾到啲嘢啊，我哋有發現啊，咁樣就拍呢一個，就全部就拍晒落嚟。咁呢個係即係有啲擺拍嘅，其實一早已經知㗎啦。咁就喺嗰度咧，就當然係揾到條屍啦。咁喺呢一段嘅所有嘅嘢咧，就其實都係通知埋嗰啲傳媒噶啦。咁所以咧，就去到1月9日嘅時候咧，成單嘢咧就勇探破案啦。咁就喺梅子林嗰度咧，就揾到呢個被撕票嘅細蚊仔。咁而當時咧，報紙都可以詳盡嘅報導，因為講緊80幾年嘅時候咧，嗰陣時咧，都警方入邊有啲內線咧，都同啲嗰啲傳媒好好嘅，熟啲係啦，喂，我哋單會做嘢啊，點啊，嗱有嘢拍㗎啦，有嘢去報導㗎咁咯。同埋咧，佢哋有本事可以成份口供紙咧攞到嘅嗰陣時，即係嗰陣時真係嚇，即係冇咁嚴謹啦，即係唔知係因為好朋友啊，定係請佢飲咖啡啊，總之就佢哋會成份口供攞到晒嘅。咁去到9號嘅時候咧，就已經入邊所有嘅內情都講晒出嚟啦，連個死者着咩衫都講晒啦。嗱，8號就去擺拍啦，所謂9號已經出報紙啦嘛。咁啊，報紙嘅內容咧好詳細喎。嗱，首先咧，佢梗係講呢單消息啦。佢話咧個屍體就埋咗喺邊咧？喺呢個梅子林嘅一個小路裏邊咧，再隔多300米嘅2棵嘅樹中間。嗱，呢個又講到咯，記者已經身上咧就好慘啊，淨係得翻個白色嘅內衣褲啊，校服咧已經不知所蹤噶啦。咁成身周圍都傷啊，瘀傷喎，最多傷勢咧就係塊面同埋個頸嘅，成隻眼睛咧都係發黑咗嘅。咁啊面咧就已經係叫做皮膚咧就沖晒血嘅，即係可能俾人掌摑過咁嘅痕跡。法醫官咧就相信咧呢一個小朋友咧係俾人勒斃嘅，即係碾死嘅嚇。咁好啦，喺呢個即係擺拍完之後啦，即係拍呢個叫做重組案情咧，即係唔好叫做擺拍啦，即係叫案情重組嘅錄影之後，咁咧就又叫阿周淑生咧去俾口供啦。嗱，呢份咧就係佢第8份口供，亦都係最後一份口供啦。咁呢份口供咧，其實對佢嚟講係最大傷害性嘅。基本上咧就算佢死都唔認自己有份殺咧，但係佢整個過程入邊咧，佢係極度參與，咁所以係一定都會係同等係謀殺㗎啦。你認有殺，你認喺旁觀，你認有參與就已經夠㗎啦，咁樣。咁好啦，咁落完呢份口供之後咧，咁警方就帶佢去遊車河啦，就去呢個大埔公路啊、九龍塘一帶嗰度咧，就停咗好多次嘅。咁嗰個亦都係拍咗嘅，係咩事咧？因為咧喺佢最後一份口供度，佢點樣講咧？佢就講咗整個咧阿陳少明點樣殺死阿黎小朋友嘅過程。咁亦都有講到咧黎小朋友身上面嘅校服係俾呢個壞人咧就剝晒嘅，即係俾陳少明剝晒嘅。然後咧陳少明係抌咗佢個書包嘅。
咁嗰陣時已經係案發之後3日啦嘛。咁佢哋揸架車周圍去啲垃圾桶度揾，咁呢啲都係為拍而拍啦，咁梗係揾唔到啦。咁就求其好似又揾到一塊黑布咁樣就攞咗上去就當呢件事就完咗啦。咁佢做晒呢啲嘢啦。咁呢份口供咧，亦都係最後咧就令到呢個周淑生入罪嘅。嗱，去到1月10號早上咧，頭先咪講有個書法家警員啊馬督察啦，就同周淑生講：喂，嗱，呢家陳少明咧話你咧係有份撕票嘅，真係。所以冇辦法，我哋都要告你謀殺罪。咁周淑生聽完，梗係覺得好唔對路咧。你唔係話我暫時性冇事嘅咩？咁啊即刻要求見邊個咧？梗係頂頭大佬啦！嗰日突然間揸架車慢慢出場，最威嗰個西人嘅警司咧喺邊啊？佢哋叫做 Uncle E， 即係 Evans Uncle E 咁樣。係啊，你揾佢，喂，唔該你揾佢啊！佢話俾我聽，我冇事，同你哋合作就得噶嘛。即係好似一貫不滿嘅客人咁樣啦，我要見你老闆，你叫你經理出嚟咁樣。咁佢 Uncle E 咧，最後咧喺呢個天光道警署有出嚟㗎。出咗嚟之後咧，都係咁樣講啦，係暫時嘅啫。到時陳少明入罪，你冇嘢㗎啦。嗱，一陣間我哋要提堂㗎啦，你不如簽埋呢2張認罪意向書先啦。即係你簽呢2張文件就話你認罪啦，暫時嘅，即係你簽咗先啦。佢都仲信，佢就簽埋嗰張認罪。嗱，點解2張認罪書咧？依家告佢有勒索嘅打電話嗰度啦，同埋最大鑊嘅梗係謀殺啦，即係告佢2條罪就簽2張認罪書。咁跟住簽完咗之後過埋堂啦，你謀殺犯啊！你而家咁就唔喺警察局啦喎，遠離警察局，你見唔到老細 Uncle E 唔喺度啦，就送咗去荔枝角羈留所。送咗入去之後點咧？送咗入去梗係俾人點醒啦。入咗去所有啲囚友就會話俾佢聽，你俾人呃咗啦你。係咯，哇！你簽咗咁多嘢啊！好難搞㗎喎，咁啦，定係點醒佢？咁嗱，咁樣講啦，呢個人真係壞人嚟嘅，佢係抵死嘅啦，罪有應得，佢真係殺咗個細路哥嘅啊！呢個係真嘅。咁警方用咗一啲嘅技巧，你叫技巧又好，手段又好，去令到佢入罪。我覺得即係以公義嘅角度嚟講係無可厚非嘅。咁但係如果你以法律程序，咁當然就係有商榷嘅餘地啦。咁所以呢兩樣嘢好難平衡。但係我自己雖然係律師都好啦。即係我就覺得細蚊仔嘅性命係好寶貴，即係咁，我覺得我唔怪啲警察，即係我咁樣講。你諗下5號殺人，10號就已經告你謀殺啦，5日啫喎。如果你係用一啲好好地同佢講嘅手段，即係佢唔會講俾你聽個真相㗎嘛，你可能永遠都破唔到案嘅。咁好啦。咁跟住呢個時候咧，佢就發難啦，佢就要去廉政公署度投訴嗰幾個外籍嘅，即係嗰2個警司啦，投訴馬幫辦啦，又走去呢個警察投訴科度投訴啦。咁但係呢啲當然係全部都唔成立啦。咁另外一面咧，咁佢就話：喂，我明明有不在場證據嘅喎，我阿媽又見過我女朋友又見過我嘅，咁但係點解唔得啊？個不在場證據？嗰不在場證據係嗰個時間性嘅問題啊嘛。其實呢間案發嘅時間係朝頭早。朝頭早嗰橛佢就係話佢自己去咗飲茶啫嘛，冇其他證人證明㗎。冇錯啦。之後嗰啲有啊冇用啦。所以嗰個不在場證據冇用啊嘛，因為佢朝頭早7點幾鐘已經捉咗個細路啦。佢拉咗佢去梅子林之後10點前已經殺咗個細路㗎啦。一陣間慢慢講嗰段。咁所以嗰啲不在場證人冇用嘅，但係反而陳少明咧，佢又叫咗佢個阿媽啊、又妹啊，成家人就話晏晝嗰陣時咧，阿周淑生攞咗架車佢哋去咩房屋處啊成咧。假嘅呢啲，所有咧嗰個陳少明成家咧就俾人哋告呢個妨礙司法公正啦，落下假口供啦，咁嗰度就咁樣就仲衰。嗱，呢宗案咧去到1983年嘅8月23號咧，就終於喺高等法院開審。咁咧喺法院裏邊咧，呢一個周淑生最後嗰份口供，其實即係最損害性嗰份咧，個內容咧就出嚟啦。咁啊講啲乜咧？呢份口供，佢話其實案發當日，朝頭早7點半上學期間咧就綁架咗呢一個小朋友嘅，咁咧佢咧就負責揸車喎，佢自己周淑生，就將呢個細路仔咧就帶咗去呢一個梅子林啊，沙田梅子林嗰度。佢哋本來打算咧就收埋佢一間頭先講嗰間石屋度嘅，點知去到咧先發現咧個石屋就上咗鎖喎，於是乎將個細路仔咧就帶咗，因為又有狗吠聲啊周圍，因為驚係有條村啊，驚人哋會發現啊嘛，咁啊嗱臨咧就有個同黨啦，同黨佢講出嚟就係嗰個叫陳少明啦嚇，咁呢個明仔啦嚇叫做，咁啊明仔咧就即刻將呢個細路仔咧帶咗上山喎，喺個屋後邊嘅上邊嘅山度喎，咁咧佢自己咧就冇跟埋上山嘅，佢咧就走去，因為佢揸車去噶嘛，就泊翻好自己嘅車，泊遠啲先，然之後咧，因為驚人哋見到部車可能話咩事咧，部車泊喺度冇人嘅，咁周圍揾啊嘛，見到個細路仔咪大鑊，佢泊遠呢部車，再翻轉頭咧揾阿明仔同個小朋友嘅。
咁好啦，佢哋翻去之後咧，根據周淑生講咧，個細路已經係驚到不得了噶啦。咁佢同個細路仔講，佢話：如果我哋即係放咗你，因為佢嗰個成屋鎖咗門啊嘛，咁佢哋點啊？諗住係咪？即係諗住有時間，而家冇時間噶啦。咁佢話：如果我哋放咗你，你會唔會同人哋講啊？你會唔會唔講啊？咁樣。咁跟住咧，講完呢句説話之後咧，個細路哥就掙扎就跑。咁跟住咧，嗰個陳少明佢話啦，周淑生話陳少明就撳住佢，撳住佢咧就話咧唔可以俾佢走嘅，佢走親一定報警嘅。咁於是佢就見到呢個陳少明咧就撳低咗個細路，咁佢冇好詳細咁樣講話，見到佢捏住佢條頸啊或者任何嘢，佢就話佢冇睇。咁但係到佢再望翻轉頭嘅時候咧，就已經見到個細蚊仔嘅口角咧就流血啦。咁佢摸下佢有冇反應咧，佢話冇反應。同埋咧，阿周淑生都講。因為咧，即係同佢對峙咗，叫個細路仔唔好翻去講嘅期間咧，其實個細路仔講一句好大鑊嘅嘢，就係嗌咗佢個名，因為認得阿生叔啊，因為之前見過啊嘛，佢話生叔咁樣樣，咁啊更加即係好難搞啦呢一件事啊。咁而且呢個周淑生都認咗佢打過個細路嘅，係兜口兜面咁樣中佢個塊面嘅，有咁樣講嘅。佢話但係佢話佢打佢個原因咧，就想教訓佢嗱，你話俾人聽，我就會咁樣打你噶啦，就冇話到係諗住殺佢嘅。係，即係周淑生做嘅嘢咧，就算有打佢都好，都係為咗制止佢講俾人聽嘅啫。殺嗰個過程咧，落手嗰下咧係阿陳少明做，唔關佢事嘅。佢講下，佢講下啊。好啦，咁啊已經冇晒反應啦，見到佢阿周淑生，咁啊見到咩咧？就見到阿陳少明咧就剝晒嗰個細路仔啲衫，有啲校服費事俾人認到啦，鞋啊剝晒。再用啲樹葉咧就遮住咗呢個細路仔嘅屍體啦，嗰陣時已經係，跟住就即刻就跑落山走咗咯喎。咁佢咧就自己揸翻部車，翻去大圍，途中將小朋友嘅書包咧就掉咗啊。然之後咧佢亦都咧，因為嗰個陳少明叫佢啊，又將呢一個細路仔嘅衣服啊、鞋啊，佢掉咗去新路邊咧，揸個車路邊有啲荒地咧，佢掉低咗嘅。咁所以咧，點解頭先講話警察揸架車去好多地方停咧？就係去啲垃圾桶度咧，就要揾啊，要錄影啊嘛。咁同埋你頭先都聽到啦，個屍體係冇埋到㗎，係攞啲樹葉堆住嘅。咁都知道梅子林又知道個細蚊仔係俾啲樹葉堆住嘅。咁你覺得係咪一早已經揾到咧？咁呢個好肯定啦。咁好啦，咁我哋就去到呢個位，咁我哋就唔會有陳少明嘅口供嘅。點解我哋唔會有陳少明嘅口供咧？原因就係話跟住發生咗一啲事。咁好啦，案件去到即係高等法院提堂啦。提堂嘅時候咧，咁就告呢個周淑生同埋告陳少明謀殺啦。咁陳少明嗰個口供入邊一定係有啲對自己不利嘅嘢。佢好可能咧就講佢有份去參與呢個非法非法禁錮或者綁架呢個細蚊仔啦。咁但係佢一樣咧會好似周淑生咁樣咧，就將個罪名推喺對方身上嘅。咁但係陳少明個律師就好過周淑生嘅律師啦。點解咧？因為上到法庭嗰度未正式公開審訊咧，陳少明嘅律師就已經提出反抗啦，就話警方喺取證嘅時候威逼利誘咁樣攞到啲口供，啲口供係非法嘅手段而取得嘅，咁於是就打呢個叫案中案啦。係，即係又俗稱叫打口供啦。咁通常喺刑事案嗰度咧，如果有一啲招認嘅口供嘅招認嘅內容咧，第一件事審嘅咧就係打口供先嘅。即係一個案裏邊嘅一單案嚟嘅係，咁阿陳少明個律師又好啦，又或者佢嗰個證據顯示咧又好啦，咁啊幫咗佢嘅呢度係。嗱，乜嘢叫打口供咧？就係話，如果嗰個犯人佢俾口供嘅時候，佢有一啲權利嘅，咁警方係冇俾足啲權利佢嘅話咧，例如我哋所講嘅誥文啦 （caution statement），即係話你要俾警戒口供，你要話俾嗰個疑犯聽，你有權唔講噶，你有權乜嘢都唔講噶。但係你講出嚟嘅嘢咧，對你不利嘅咧，就會做呈堂證供噶啦，要解釋俾佢聽嘅。嗱，呢啲嘅口供咧，對你有利嗰啲咧可以唔用嘅。呢個就係大家都知噶啦。但係對你不利嗰啲會呈堂，你要解釋佢聽，亦都要解釋俾佢聽，你有權揾律師嘅。好啦，你唔可以用一啲嚴刑逼供去打佢啊咁樣嘅手段。你唔可以話餓到佢咧發慌啊，凍到佢就喐唔到啊咁樣，你唔可以用一啲咁樣嘅嘢去逼佢去講嘅。唔可以有壓力嘅，所以你見到啲口供紙咧，你去到幾點鐘要停咗去飲水，停咗去廁所，停咗去食飯。記錄埋嘅嚇，去咗飲水啦，去咗洗手間啊，然之後我仲要一翻嚟就會再問嘅喎。當事人啊，
你依家咧係咪身體正常啊？啊係，咁你願唔願意繼續落口供啊？願意，咁啊會記錄低嘅。係啦，咁而家做得好仔細啦。咁好啦，咁但係以前嗰陣時舊一脫啲警察，佢哋會唔會跟得咁足咧？咁可能就唔會啦。咁同埋你唔可以用一啲叫做利誘嘅方法話俾佢聽啊，好似佢哋頭先所講嘅嗱，我其實唔係諗住告你㗎，你而家同警方合作，我哋做場戲，然後我哋走攞嚟裝另外嗰個被告人嘅。如果證明到呢啲嘢咧，你份口供有問題嘅，即係呢叫做有功啊，又唔得嘅。咁好啦，咁但係咧呢個淨係陳少明個律師提出反對啫喎，幫呢一個周淑生嘅律師咧就冇反對嘅。咁其實周淑生啲口供就入晒，陳少明竟然俾佢打甩咗張嗰個口供，俾佢打贏咗。咁即係話陳少明所有嘅招型全部都唔用得。咁打官司咧，其實最大鑊嘅咧就係個招型口供，因為呢個咧係佢自己講嘅。好多時咧遇到一單刑事案，律師最驚咧就係佢有好多招型。咁啊，首先要打案中案。咁呢個阿明仔啦，叫做佢就好彩啦，佢真係呢個打得咗，呢個最重要去對付佢嘅證據冇咗嘅。咁結果咧，我哋當然要睇下有乜嘢人證物證其他嘅證供啦。咁依家有嘅咧，其實就係好少喎，因為點解咧？兩單案同案嘅被告咧，周淑生咧，佢係講咗好多嘢係推俾阿陳少明啊，但係佢哋兩個係同案被告嚟嘅咧。係好有原因，佢講一啲大話，愛嚟將呢一個責任推俾人噶嘛，所以佢嘅證據咧，其實都唔可以愛嚟對付陳少明嘅，即係冇乜價值嘅。即係因為佢明知係自保，佢一定督對方啊，即係大家同案被告，你督我，我督你就唔得嘅咁樣。咁於是咧，陳少明咧就係當庭釋放嘅，即係唔使審啦，你走得啦咁樣。咁你睇見呢啲案件咧，嗱個案件係發生喺1982年嘅1月5號。佢告佢係1月10號，但係佢審咧去到1983年嘅8月，都差唔多1年半。呢一啲嘅案件你見到都係好實牙實齒嘅，根本係你冇得走，一定告得你入嘅。咁所以唔使咁快告嘅，都要等成1年半嘅。香港啲謀殺案都係等好耐先告嘅。咁好啦，咁呢個陳少明就冇事啦，走咗啦嚇。咁但係我哋其實大家都知啦，佢會有冇份做咧？佢有份去噶嘛？佢有份去揸車啊，有份點樣都好，佢其實都係同案嘅。咁即係話由一單嘅謀殺案又有一個人係走咗嘅，即係你見到呢個就係公義，就係永遠都係唔係好完美嘅，即係可以咁樣講。剩翻周淑生去面對呢個官司，咁佢都要打㗎。咁佢見到隔離嗰個律師好似做到嘢喎，即係推翻晒啲口供啦，而自己咧就咧係乜都冇做過喎。咁啊第一件事好多常見嘅嚟就炒自己律師先，就同法庭申請啊，即係當庭炒律師啦咁樣。咁啊法庭咧。個法官咧就拒絕咗呢個申請嘅，因為你太急啊，俾咗咁多時間你而家先至話又嚟換律師又成咧，有陣時法官真係唔俾嘅係。嗱，但係呢一個唔俾佢炒律師，佢律師好明顯咧，就即係佢講個律師唔係幾中意佢啦，或者係唔盡力幫佢打啦。咁但係有陣時人性嘅，我明知你真係殺咗個細路，係嘛？嗰個律師都係人嚟㗎，係嘛？即係可能佢都有啲想法啦，又或者佢覺得咁樣唔係即係唔係對個案件最好啦，即係唔知佢諗乜嘢啦嚇。但係總之。呢一個律師冇盡全力咧，呢一個嘅原因咧就係後來佢可以翻案嘅其中一個原因嚟嘅。咁好啦，咁啊到咗上庭之後咧，咁你知道嗰幾個幫辦啦，即係幾積極進取嘅啦。咁你都知道當中我哋話有啲擺拍嘅情況啦。咁喺兩個警員俾口供嘅時候咧，又有啲矛盾出現嘅。係啦，嗱一個咧馬潤憲督察頭先記得寫書法嗰個咧，佢就話咧口供度話係1月8號先至帶阿周淑生去嗰個石屋梅子林嗰度嘅，第一次去嚇，係啊，先至係第一次去嘅1月8號。但係另一個咧沙展嚟嘅喎，即係有份參與調查嘅沙展，又攞份口供，就唔係咁講喎。1月7號喎，就已經帶咗周淑生咧係去過梅子林嗰個屋仔度㗎啦。咁即係話一個7號，一個8號，咁明顯係有矛盾啦。個關鍵就係擺拍嗰度咯。如果你一早已經知道啦，後邊拍嗰啲嘢全部就係作即係整一啲證據出嚟嘅，整出嚟俾陪審團睇，整出嚟俾法官睇嘅。咁所以呢個好關鍵。咁但係周淑生個律師喺啲咁關鍵可以挫散對方啊，可以等周淑生自己講翻個情況係點樣咧？佢冇俾佢上庭，佢話俾佢聽，你都係保持緘默啦，你唔好講嘢啦。咁佢就冇上到證人台嘅。咁呢個咧亦都係有傷害性嘅。如果周淑生佢可以上去證人台度講翻晒所有嘅嘢，點樣誘騙佢啊？點樣話俾佢聽一定冇事，跟住又告佢啊？咁對佢個案件咧係可以造成一啲疑點嘅，因為喺呢個刑事案入邊咧。係要毫無合理疑點嘅，佢只係需要製造一啲疑點出嚟咧，利益就會歸於佢噶啦。咁你知道我哋呢個法制成日都放走啲犯噶嘛，係因為叫做寧縱勿枉，佢寧願放走100個殺人犯，佢都唔希望係冤枉一個噶嘛。
嚇，咁所以就係咁樣嘅情況。咁好啦，咁佢又冇上證人台，又冇打口供啦，咁啊跟住用咗4日嘅時間，咁就已經陪審團一致裁定謀殺同埋呢一個勒索罪名成立啦。係，因為你喺陪審員面前咧，好簡單啫嘛，你有8份招認嘅口供，你又冇上台去解釋，然之後咧嗱，就算有個位本來7號8號都好啦，你都要去講翻，你作為被告啊，你都要講翻當時7號去過或者8號去過，你都有資格講，或者你要講翻出嚟，人哋要知先得噶嘛。如果唔係咧，證據係咁就係咁噶啦。係啊，咁所以咧，陪審員咧其實都係基於控方嘅證據就去定佢罪嘅啫。同埋咧，法官講得好好嘅，佢就話咧喺佢自己嗰份口供嗰度，佢都話啦，佢有份去捉個細路嘅，然後咧佢亦都有份打個細路嘅。咁跟住佢亦都見到呢個陳少明係有襲擊個細路哥，佢冇去阻止佢。嗱喺個法醫嘅證據咧，嗰個小朋友好慘㗎，俾人拖行咗一段好長嘅路。你見到佢身上面爛晒嘅，俾人拖到。係受咗極大嘅痛苦、極大嘅恐懼下邊犧牲嘅，即係俾人咁樣去虐殺嘅。咁所以呢一啲所有嘅嘢，佢係參與嘅，甚至乎佢係始作俑者，因為陳少明係唔識得阿黎爸爸噶嘛，乜嘢都唔知道呢家人任何嘢㗎，係佢介紹呢個嘅受害人出嚟。咁所以喺整件事入邊咧，佢個參與度咧就係一個共犯嚟嘅。咁如果你係有份協助教唆啊，或者係幫手喺隔離做嘢咧，都一樣係同罪嘅，就係呢個就叫做協同伙伴啊 ，joint enterprise 啊，即係一個人夾住人一個手，然之後另一個乜都督嗰個受害人，咁你夾住個手唔係我督㗎，唔得㗎，因為嗰個你有份一齊參與咗呢個謀殺㗎啦，已經。冇錯啦，咁所以法官就話佢個招認口供冇打甩嘅，冇爭議嘅，8份咁多，你點解釋次次都俾人呃咧？咁法官就唔信佢咯。咁當時如果佢打口供就另外一件事啦，佢冇打 ，OK。咁好啦，咁佢就坐監咯喎，就終身監禁啦。咁嗱嗰陣時佢哋都好後生嘅就係呢個。周淑生嗰陣時20幾歲咋，好似係嘛？嗰陣時咧，佢都係得30歲嘅咋，咁呢個一定係判終身監禁啦，成世嘅。佢啊一路上訴，咁啊經過上訴庭，而且亦都去到香港當時嘅終審庭啊，叫做樞密院啦 （Privy Council），即係去英國嗰個上訴嘅。去到嗰度咧，亦都被拒絕喎，即係咧佢已經係冇乜機會㗎啦嚇。其實嗰啲一路係咁打嘅，咁一路佢都唔認有做嘅。咁嗱，佢如果一路都唔認有做嘅話咧，基本上咧佢冇得早放嘅。即係你一日唔認咗有做咧，一日就係咁晾喺度啦。因為你一定要有悔意，你先可以假釋噶嘛，先可以放你出嚟嘅。咁佢咧就當時佢30歲啦，佢個仔得1歲咁大嘅，就1、2歲，仲有個女3歲啊，仲有個高齡嘅阿媽咁樣。咁啊好啦，咁啊當然佢唔瞓啦，佢想出嚟。咁佢一路去到咧呢個1995年嘅時候。佢咧就揾到一個好好嘅律師，佢個名叫做伍兆榮。伍兆榮而家都仲係律師嚟嘅。係，仲係律師嚟㗎。咁呢個係一個基督徒啦，心地好好嘅人啦。咁佢咧就相信咗周淑生嘅故事。咁你聽到頭先佢所講嘅咁多嘢，俾人誘騙啊，咁啊聲淚俱下，話佢真係冇殺㗎，陳少明做㗎。咁點樣都好啦，咁佢就得到阿伍律師嘅幫助，咁就幫佢翻案。咁當然阿伍律師係會相信佢冇做嘅，係冤枉嘅幫佢啦。咁佢翻案嘅時候咧，佢係用咗好多個理由嘅，其中一個咧就話佢之前原審嗰個律師咧係對佢有偏見喎，係咪？佢有啲咩理由啊？嗱，佢話就算原審代表周淑生嘅律師對周淑生都有偏見啫話，即係你冇理由咩都唔打㗎，又唔俾佢上去解釋㗎係嘛？即係佢個原審律師係唔信佢咯，或者係覺得你殺咗個細路哥啊，我同你打。係咪？即係可能就有佢自己嘅，如果佢自己本身都有信仰嘅，咁可能又係咪？即係好多顧慮啦。咁佢嘅意思就話嗰個律師係冇盡全力幫佢打嚇。咁仲有咧，亦都有啲重要文件嘅原來，就係話咧嗰啲文件咧，可能除咗嗰兩個唔對嘅口供之外咧，仲有其他文件咧，梗係後尾發現咗啦，顯示到咧原來係一早帶咗佢去一次梅子林㗎啦。然之後第2次擺拍嘅，所以先至係呢一個重要嘅證據。警方開頭咧又冇攞出嚟嘅，即係可能係警方會有啲入油嘅單據話1月7號去咗梅子林，咁係有呢啲叫做不用 unused material， 即係喺我哋打官司入邊咧，刑事案入邊咧有好多嘅物料啊，啲譬如係文件啊，又或者係其他嘅證據咧，都唔需要喺呢個案件入邊用咧，因為太多。譬如個警方去入油嚇，有咗入油張單去梅子林，所以入油呢啲嘢咧就係我哋係唔喺法庭度用嘅咧，就會擺喺一個 unused material 叫做咩啊？中文有冇？未被採納的證供。係啦，未被採納的證供。咁好啦，有陣時點解啲人打官司咁多錢？
即係要咁多錢去請刑事嘅律師，自己私人嘅律師。原因就係話咧，如果你個律師係私人請啊，或者係好有資深啊、好成啦，佢會幫你去睇呢啲未被採納嘅證供嘅。即係呢啲唔用嘅嘢，但係咧呢啲咁叫做不被採納嘅證供咧，係好多嘢睇嘅。係嘛？好多時嘅係打官司嘅關鍵點嚟嘅啲。好多都係喺 unused material 嚟嘅，即係未採納嘅證供嘅係。但係你要睇呢啲嘢咧，你要嘥好多時間，你一定要個狀去睇嘅，最好就係同你打個大狀自己去睇嘅。咁你諗下嗰度分分鐘你淨係睇呢啲都幾百萬嘅，即係佢個時間係好長。佢連一張入油嘅單，警方佢哋去咗咩地方做咗啲乜嘢，你要去抄佢哋做錯啲乜嘢冇講俾你聽嘅，就喺嗰啲嘢度揾啦。咁佢呢一次咧係伍兆榮咧，佢哋揾到呢啲咁樣嘅證據嘅。伍兆榮律師仲係唔收錢，義務幫佢打嘅。咁呢個有幾好啊？係嘛？幾順佢啊？係啊。咁亦都啦，又話當然話係警方係不正當嘅手法去呃咗佢呢8份口供啦，即係基本㗎啦，呢個就係。係。咁啊講咗呢啲道理出嚟咧，其實佢用咗頭先講刑事訴訟程序83P，就唔係去法庭喎，去特首當年就係阿彭定康啊。嗰個係港督嚟㗎。係港督彭定康。揾港督，咁啊揾港督，咁就行使咗佢個權力咧，就將呢單案咧就發還重審啦，即係重大嘅不公平啦。咁除咗伍兆榮律師之外咧，佢仲揾到阿麥高儀。咁啊去到1996年嘅11月。呢一個上訴庭咧，又再聽翻呢單案咯喎。其實佢成為咗歷史上啊第4單，亦都暫時係最後一單啊，係獲到港督或者特首發還重審嘅案件嚟嘅。多得佢唔少咯，就因為佢而家係最後一單咯。咁可能都有機會仲有嘅，個法例就喺度嘅。好難啊！本來頭先講咗我哋有多上訴嘅理據，頭先成串長嘅理據。上庭嘅時候咧，周淑新咧係決定全部唔用嘅，佢改變晒成個立場嘅。佢而家呢個時候先講真話，即係唔係講晒全部真話。佢而家就話俾佢啲律師聽，話俾法官聽啊。嗱，其實咧，即係我係有綁架啦，我同埋我有睇住阿陳少明殺個細路嘅。佢之前咧就話佢行開咗，我睇唔到嘅，就係話見到佢攆住佢，佢擰開面，唔知道點解就死咗啦。佢而家話我睇到個過程嘅。但係咧我都冇親手殺啦，所以可唔可以俾我誤殺咧？嗱，佢計嗰條數㗎啦。因為佢坐咗14年監啊，當時。咁如果判誤殺咧，咁咪可以可以判終身，但係睇情況啦，可以判輕好多㗎嘛。咁佢計翻佢14年啦，已經坐咗判誤殺，佢計嗰條數，如果真係成功咧，隨笨有精好快出到嚟啦嚇。係啦，咁但係佢呃晒嗰班善心嘅律師㗎嘛。如果你晨早講，我係真係睇住佢殺嘅，所有嘅嘢都唔係咁樣嘅，甚至乎去到呢個時候，佢啲律師都會懷疑你仲有幾多嘢冇話俾我聽。又突然間冇同我講之前，突然間你就轉晒立場，咁我點同你打官司咧嚇？咁變咗咧，頭先所講嘅所有嘅理由都冇晒啦，咁佢淨係剩翻咧就係錯誤引導陪審團。咁佢就話法官咧應該咧就考慮晒所有聽到嘅證供，就考慮下佢會唔會唔係謀殺啦，會唔會係誤殺啊？咁當然法庭係唔採納啦。你由頭到尾你帶咗呢個，即係你去綁架呢個人，呢個綁架係一個非常之危險嘅動作啦。你見到間石屋係閂咗門嘅，你冇辦法收藏佢啦。咁而且佢認得你係生叔，你亦都有討論過唔可以俾佢一個活口，係咪？亦都見到嗰個你嘅同夥，就算唔係你殺，你冇阻止到你嘅同夥殺。你見到佢冇氣息，你冇諗過去救佢，係咪？所有呢啲嘢都係完全係有預謀嘅。咁所以法官咧就唔接納啦。上訴庭咧，法官都認為啊，睇嗰個驗屍報告見到個小朋友其實就傷佢個頸部嗰啲軟骨啊碎裂啊，頸部軟骨碎裂喎，即係要好暴力先做到嘅喎。咁啊見到當時嘅暴力有幾嚴重啊，同埋咧根據阿周淑新嘅口供啊，佢係聲稱目睹咧阿陳少明咧就勒頸呢個動作維持咗3分鐘啊，其實即係。嗱，咁你見到人哋勒頸3分鐘係嘛？你都喺側邊睇啫喎，咁啊可以見到咧，人哋有殺人嘅意圖啦，定而你一路成由朝到晚你參與咗噶嘛？咁你都唔可以話你冇頭先就係講協同夥嘅 joint enterprise 嘅一個概念啊！咁所以咧，其實佢都要負上同等嘅責任，呢個上訴庭講嘅。咁啊，去到呢個位咧，嘥咗法庭嘅時間啦，嘥咗所有嘅嘢啦，嘥埋阿彭定康，仲要幫佢簽嗰張上訴紙啦，係嘛？即係所有人都好似俾佢愚弄咗傻瓜咁樣，真係灰頭土臉啊，係嘛？佢嗰個律師仲俾傳媒訪問嘅時候都真係苦笑，真係好無奈。但係麥高儀有鬧嘅，麥高儀有話公開斥責咩咧？話佢係個可憎嘅人嗱，就好乞人憎話佢。
欺騙晒所有人，係博取上訴嘅啫，即係都鬧得好嚴重㗎啦。佢個律師嚟嘅喎。哇！你諗下，麥高儀免費幫你做，人哋可以收你幾百萬、成千萬咁樣嚟幫你，所以呢個人真係好啦。咁佢跟住咧，我話唔該你啦，翻返去石壁繼續服刑啦，繼續終身監禁啦。咁但係咧，佢入咗去之後咧，到咗第22年嘅時候，即係佢頭先係坐監坐咗14年去上訴啦，96年。到佢坐到第22年嘅時候咧，佢都繼續係寄啲信出嚟咧，就話自己點樣俾人冤枉，然後咧再批評咧嗰啲律師冇盡全力啊，又對佢唔好啊，又愚弄佢啊，即係總之永遠都係佢冇錯嘅，啲律師錯嘅，幫佢啲人唔係好人嚟嘅咁樣。咁我唔知道佢而家點樣啦嚇。咁但係如果佢一日唔去坦誠去接受佢去面對個罪咧，咁就應該唔會放監嘅。而家1983年到而家都已經係哇40幾年啦。通常係佢身體開始唔好啊，咁咧就會俾佢一個酌情權俾佢出嚟嘅。但係咧出嚟好多時都好快就過身嘅係。係啦，即係唔係就佢啊？唔係即係話呢個律師，呢個律師好黑心啦，又係嘛？好，你見到好多新聞啊，好多其他案例都係咁嘅。嗱，總之咧，即係有好多人真係冤枉嗰啲咧，即係都唔多啦嚇，即係我哋香港大都有1-2宗嘅。咁嗰啲人咧就真係多謝佢啦，因為佢搞出呢一單嘢之後咧，就第一唔會再有咁多律師撲心撲肺免費幫你啦。大家都要考慮會唔會，因為好魚咯，係嘛？你咁樣俾佢呃。係咪？然後你跟住又嘥法庭嘅時間，你仲要走去揾港督嚟寫，咁就喺呢單嘢發生咗之後咧，翻案係好難嘅，真係冤枉都難啦咁樣。咁我哋個節目去到呢個時候都好長啦，我哋要休息一下啦。好，如果大家中意我哋嘅 channel， 記得 comment、like、share 同埋 subscribe 訂閱啦。